大家好，Queen 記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一下簡單嘅美式麵包圈圈包。哇！我晨早充滿母愛，一早起身發定啲麵粉，咁咧小朋友一起身就可以食個 brunch 啦。希望大家都喜歡啦。Bagel 麵包圈，大家先嚟睇下材料。我哋需要3杯半嘅麵包或者叫高筋麵粉，1羹半茶匙嘅鹽，300至350毫升嘅溫水，4羹半茶匙嘅糖，2茶匙酵母同埋1隻蛋，用嚟掃蛋漿用嘅。先喺頭先嗰300毫升嘅水攞出120毫升，大約半杯嘅暖水，加入糖同埋酵母攪勻，大約5分鐘，我哋先用。記住啲水暖暖地就得，如果太熱就會殺死酵母嘅功效㗎喇。頭先提到總共需要300至350毫升嘅溫水，其實係在於你住嘅地方比較乾燥定係潮濕。如果你住嘅地方好似香港比較潮濕，300毫升左右就應該夠㗎喇。糖同埋酵母一齊落響呢半杯大約120毫升嘅水裡面，幫助發酵。我哋另外一方面就將麵粉篩過晒去，擺入個廚師機，或者你就可以用手搓。用手搓，記住麵粉中間開個窿，將其他所有嘅材料抌晒落去，開始好似洗衫板咁洗衫，咁搓麵粉就得㗎啦。頭先嘅酵母糖水發酵5分鐘左右。另外一方面，我哋就將麵粉中間整個窿，跟住咧將剩餘嘅暖水同埋鹽擺埋落去，跟住可以就慢慢搓㗎啦。用手或者廚師機搓麵粉咧，都係差唔多10分鐘就得㗎啦。咁大家咧，如果用手好似洗衫板咁搓咧，一路搓一路要搭下佢嘅。如果用廚師機嘅朋友，開頭就開2號啦，大約1分鐘到就可以加速到6號啦。開始搓麵粉1-2分鐘之後咧，就可以將頭先嗰個酵母糖水分開幾次咁加落去。呢個時候可以用個直膠棍推下啲麵粉側邊，等佢攪得勻循啲。初頭嘅時候可能個麵粉好似好濕潤，但係唔緊要㗎，會越攪越滑溜嘅。大約8分鐘左右，你就會見到你個麵團比較光滑。呢個時候，如果你覺得個麵團好似仲係好硬呢，你就可以加幾滴熱水落去啦。嗱，應該係會咁柔軟就啱㗎啦。不論係用廚師機或者係用手搓麵粉，我哋都要久唔久撻下佢，等啲空氣拍出嚟，個麵粉先會既煙韌又柔軟。係咁以撻幾次，跟住個麵團就會滑溜鬆軟好多。我哋喺個盤裡面加少少油，陣間我哋擺埋去發酵嘅時候呢，個麵團就唔會乾啦。將個麵團用保鮮紙包好，擺喺比較暖嘅地方發酵，大約發佢半個鐘左右。我哋頭先嗰個份量係可以做8個圈圈包嘅。半個鐘之後，麵團發大一半左右，又係時候攞出嚟再撻下啲空氣出嚟，撻多幾次。撻好之後再包好，擺入焗爐，另外再放多半個鐘左右。發酵時間大約全程1個鐘，跟住攞出嚟，我哋就可以做圈圈包啦。可以準備一個焗盤或者烘焙紙。我個人喜歡用呢一個 silicone 嘅 baking mat， 即係直膠棍嘅質地，專係用嚟焗嘢嘅。呢個直膠棍質地嘅烘焙墊，將個烘焙嘅溫度控制得好好，唔會個底燶晒，個面就 OK， 咁變咗底面都好靚。我哋將個麵團搓直，分開2半，再每一半再平均切開4嚿，總共可以做到8個圈圈包。見到麵團係幾咁柔軟啊！如果你係做到咁柔軟呢，咁你就會成功啦。其實呢，逢親焗麵包，如果你用暖嘅鮮奶或者暖水嚟放發酵粉同糖落去呢，你嘅麵包已經成功咗一半㗎啦。我哋將頭先切開平均嘅8份，慢慢搓，將佢做成8個波咁樣擺低，再用濕嘅廚師紙或者濕布冚住，放埋一邊，等佢再發酵多15分鐘，就可以整個圈出嚟啦。
15分鐘之後，我哋再攞返出嚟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揾少少麵粉擺喺邊，滲少少落去我哋嘅麵團度，再印下我哋嘅手。咁跟住呢，就拎起個麵包，揾個手指喺中間篤一個窿，篤到底。跟住呢，再揾2隻手指，好似猜呢個麵粉糖咁樣轉下轉下，我哋就變咗一個圈圈出嚟啦。最慳時間就係一路整個圈圈包，一路開個鑊煲定啲水，陣間整完之後即刻水滾，等個圈圈包落去煲一煲。水滾，擺個圈圈包落去煲。如果想個圈圈包鬆軟啲，每邊煲1分鐘；如果想個圈圈包煙韌啲，每邊煲2分鐘。就咁用水煲，乜都唔使落去㗎。1分鐘之後，揾個殼反一反，跟住就可以撈起擎乾，掃蛋漿，放入焗爐，就快有得食㗎啦。留意撈起擺喺焗盤嘅時候呢，你嘅圈圈包嘅面係向上面，咁你焗出嚟就靚仔好多。撈起晒啲圈圈包之後，我哋再揾啲廚房紙或者一塊乾淨嘅毛巾，印下啲水漬。咁陣間焗嘅時候呢，就唔使咁論盡啦。我哋將開頭嗰個雞蛋材料發勻佢，揾個掃蛋漿。如果你喜歡唔同味道嘅圈圈包，就係掃完蛋漿之後放材料放味道啦。我哋可以喺個圈圈包上面滲啲唔同味道嘅芝士碎啦、果仁、鹽、芝麻、蒜蓉，由你自己喜歡滲咩喺上面都 OK 㗎。但係如果你想落藍莓乾之類嘅水果乾呢，就係搓麵粉嘅時候就開始落，咁成個粉團都會有少少藍莓嘅香味啦。較好焗爐350度華氏，我哋需要焗佢20分鐘，即係175度嘅攝氏。新鮮熱辣圈圈包出爐啦！我哋頭先落得好多芝士，因為芝士小朋友好鍾意食。如果多嘅時候唔緊要，揾個筷子篤返個窿出嚟就 OK 啦。我哋如果想巴閉啲，除咗可以用 cream cheese，就係可以用蔬菜啊、煙三文魚啊，整一個圈圈包三文治，升價10倍㗎。如果大家冇切麵包嘅刀，就可以用有牙嘅類似牛扒刀之類，先搽一浸 cream cheese， 跟住你哋可以用煎雞蛋或者火腿片、火雞片、煙三文魚、蔬菜、牛油果、芝士，任君選擇。希望大家今日都享受我同大家分享嘅圈圈包啦！多謝大家支持 Queen 記。如果喜歡呢一條片嘅話，希望你哋幫我撳下個手指向上嘅掣，同埋支持訂閱。多謝晒！